80、90年代咧，嗰陣時咧披薩都未推廣啊，後尾食到之後咧，哇！呢個咪樂哥嗰個披薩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咧，係幾十年前令我穩固初心、想做名廚一道菜，呢個叫杏香脆皮小糖菜，應該係30、40年前嘅事。95年16、17歲一個靚仔，今時今日名廚啊！佢幫我講，我話樂哥，我當時就係呢道菜令佢一路堅持初心，做好廚師本分，做到今時今日已經係集團嘅名廚啦。其實呢個菜咧有分有數啊，叫做上海青，我哋叫小糖菜啊，將佢切碎佢。咁樣啦，菜粒啊！我哋開始之前咧，咁將你切碎嘅小糖菜咧，先飛水先啊！呢啲紅蘿蔔咧，搭搭色，聽下有啲香啲咁嘅蔬菜味啊！1分鐘就得㗎啦 ，OK， 好去啊！接落嚟咧，索乾水分啊！咁樣咧，先令到啲膠咧唔好咁濕。你唔可以用步驟整出嚟唔好食，唔好怪我啊！呢啲功夫咧，樂哥雖然唔係好叻，但係落個細緻啊嘛，耐心先係男人最好意味啊！好啦，吸乾水啊！喺廚房借一隻墨魚啊，潮州人叫魔刀啊，咁我就攞嚟借過嚟影一張相啦。等間我哋老我唔切開啦，哇，肉厚。嗱，仲有啲墨魚咧打成咁嘅樣啊，嗱呢個墨魚膠好爽嘅，呢啲我自己打嘅。如果你有心機咧，喺屋企自己整；冇心機嘅話，就出去買現成嘅。自己做咧，成個墨魚膠打溶佢就咁做啦。嗱，呢啲蝦肉啊，咁睇佢而家有啲汁水，更加鮮香啲啫，海產嘅味道。咁接落嚟咧，就開始將啲餡咧打成一個成形嘅墨魚膠同蝦膠啦。其實本質上咧就係搞成好似餃子餡啫嘛，即係樣嘅餡啊。呢個屬於樣嘅嘢。好啦，打翻手套先啊。咁將啲墨魚膠、蝦膠放落去之後咧，將啲吸水嘅小糖菜放落去啊。好啦，揸啦開始。因為啲墨魚膠同蝦膠俾味落去打㗎，所以夠味啊。嗱，紅蘿蔔咧加埋啲小糖菜粒咧，我增加呢個菜式嘅菜嘅味道啊。因為分數搭配啊嘛，食上嚟有汁水，更加好食啲。搭對咧，嗰啲菜同嗰啲墨魚膠撈埋晒一齊啊！而家準備釀佢落隻腐皮度啊！咁我哋先喺個碟咧放少少生粉先啊，因為唔好黐死咗就好啲。呢個唔係塑料袋啊，呢個腐皮係豆漿哥嗰件皮叫腐皮啊。咁我哋改成咧細細件啲，斯文啲啊，咁大件啊。我哋放少生粉添嘛。呢個非常傳多工藝啊！而家我相信冇人做啦，點解啊？複雜，賣唔到貴價錢。今日咧，因為我想起一個故事，回憶下當年嘅味道。又諗諗當年10幾歲嘅學生廚師，能夠做到今時今日一個集團嘅名廚，佢就係靠呢個菜鼓勵今日。佢媽講：樂哥，我就靠呢個菜，到今時今日，佢都係念念不忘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釀落去啦，壓平佢啊，嗱咁樣壓平佢，變成咁樣啦。考試作品啊，呢個脆漿粉咧，樂哥之前喺視頻教過，係麵粉、糯米粉、生粉、泡打粉調成嘅一個叫做脆漿粉啊，秒咗佢啊，調成咁嘅脆漿啊。咁我將脆漿度淋落先，一上完粉之後即刻要燒油炸啦，唔好等得耐啊。上咗漿之後放啲杏片啊，均勻手喺度啊，調烹調啊，快樂烹調。因為浸炸㗎，所以咧唔能夠太高油溫，加下快火力。哦，唔好超過80度，100度 OK 啦，拉落得啦。哦，中火油溫浸3分鐘，慢慢起啊，唔好急啊。成嚿嘢浮起啦就熟啦，未浮嘅未熟。咁我浸咗3分鐘，正話咧燒高油溫再翻油去啊。每次你翻油一定升高油溫，係160度，聽佢脆啲啊。嗱，炸嘢嘅魅力咧，不管你年紀大年紀細啊，都係見到好正嘅脆卜卜，肯定想食嘅。OK， 搞掂，起鑊。哇，呢個杏香喺80、90年代咧，啲人當佢好似披薩咁食啊。嗰陣時咧披薩都未推廣啊，後尾食到之後咧，哇！呢個咪樂哥嗰個披薩。OK， 切出嚟啦，正唔正咧？嗱，一個食品咧，賦予一啲生命力去，有啲生機盎然感覺啊！呢菜2嚿水可以收到50蚊，因為擺花草啊嘛。呢個菜營養好均衡，分數搭配嘅，叫做杏香脆皮釀小糖菜，完成。好啦，試一試先，新鮮滾熱辣喎。哇，又脆又軟。呢種菜係幾種原料夾埋一齊，有墨魚嗰種香味，同蝦嗰種海鮮味，哇，特別有感覺嘅，滿口嘅甘香脆香，軟糯，成啖海鮮味，披薩點同我比啊？